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月亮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俏丽章嘅演艺生平。咁上一回就讲到俏丽章就有一个习惯，咁就专门揀一啲狭窄嘅地方啦，嚟到练佢嘅功架嘅。佢认为咁样啦，对于佢个练习啦，先至有更加有大嘅裨益。咁另外呢，原来俏丽章呢就喺屋企啦，仲搭咗喺屋企搭咗两个小嘅平台。呢两个平台啦，就係、是、都係大约两尺乘两尺咁阔嘅。咁一个啦就有丈几咁高。咁另一个小平台啦就大约四五尺高度。咁每一日啦，俏丽章就会练习扎一个小脚，即是好似佢师傅扎脚绳咁样啦，咁就扎住对脚吓，攞啲木板，咁就练习呢个跳跃嘅功夫。咁啊点样跳啦？咁就系练习由矮嗰个台啦，就跳上去高嗰个台。咁跳咗上去高嗰个台之后啦，然之后佢就扎住对脚啦，就打一个空翻，咁打咗空翻落嚟，就翻落去个地面嗰度喎。咁而且仲唔止喎，咁打咗空翻翻落地面嘅时候啦，佢系用金鸡独立嘅形式，咁就企住喺个地面嗰度，而且可以练到搭金鸡独立企翻喺地面嘅时候咧。就喐都唔喐嘅，咁淨係呢一个动作啊，就已经令到大家知道佢个功底有几深啦。咁对粤剧有研究嘅梁炎炎先生啦，就曾经对粤剧作过考证，咁佢就认为粤剧嘅演进啦，由1927年。至到1947年，咁呢一段期间啦，咁就有所谓省港四大名班。咁呢四大名班啦，就各具所长，各有千秋，亦都各有勇等喎。咁喺1927至到1930年啦，四名班之中啦，就由俏丽章担纲嘅咧，就系、是、新中华班。咁主要嘅演员啦，就有俏丽章本人啦。咁此外仲有白玉堂、邵新权同埋李海泉等等。咁演出嘅剧目啦，就有《松台别》《锦毛鼠》《罗通素北》。夜到芦花，冲破红鸾，禅江野恨，宝剑流痕，同埋紫霞杯等等。咁呢一个班啦，即系话呢一个新中华班啦，咁当时咧就系喺广州同埋香港、澳门啦，都系相当之红噶。咁喺1931年至到1935年啦，咁为咗适应新嘅形势啦，咁俏丽章就组织咗锦凤屏班喎。咁呢个锦凤屏班后来就改名做大文明。咁当时主要嘅演员啦，就有俏丽章、廖合怀、靓少凤。同埋张仙差等等，咁演出嘅剧目啦，就有《今宵重见月团圆》《流星赶月》《艳仆香环》《十二寡妇征西》《三合明珠宝剑》《唐宋春秋》。咁呢个《唐宋春秋》啦。亦都即系有个名叫做《高君宝与刘金鼎》咁等等，
咁喺呢个时期嘅俏丽章啦，就可以讲得系佢最辉煌嘅时期，亦都系佢事业到达顶峰嘅时期。喺二十世纪嘅二三十年代啦，喺中国咧仍然系有一啲封建嘅陋习噶。咁边啲陋习啦？就系当时仍然认为一啲做戏嘅伶人，即系佢哋所称嘅戏子佬啦，咁就系下九流嘅人嚟噶。咁佢哋嘅子弟做咗伶人之后啦，就系、是、为当时嘅族人啦所不齿嘅。咁虽然就算你几咁红，几咁名满天下，几咁受到当时广大观众所拥戴，咁但系啦，就仍然系受到歧视嘅，咁仍然系被啊，咁当时啊，俏丽章啦，亦都系受到呢啲咁嘅歧视，咁而且咧，佢仲系被开除出佢呢个族谱里边噶，咁但系虽然系咁。咁俏丽章佢亦都完全冇呢啲咁嘅芥蒂，亦都冇咩怨言，佢仍然系好关心佢嘅族人，咁而且不时咧，佢仲捐钱翻去俾佢嘅族人，即系嗰个龙溪镇嗰度，佢捐钱翻去龙溪里边起小学，同埋亦都捐咗嗰啲茶水亭嘅义举。另外他亦都捐了很多钱去赠医施药啊，譬如说施粥啊，买棉衣啊，咁天热就买一啲葵扇，咁就返去俾嗰啲乡里啊嗰啲贫苦大众㗎。咁当时呢有一啲乡亲啊，咁譬如去探访佢啊，咁只要佢听到大家嘅口音都是古炉乡的口音，咁只要嗰啲乡里有困难嘅，佢都一定是以礼相待，一定会帮佢嗰啲乡里噶，而且帮得嚟出手相当之大方，每每咧出手咧都是相当之阔绰咁帮助佢嗰啲遇到困难嘅乡里噶。咁啊！1931年农历2月初二土地诞嗰日咧，佢就带住戏班咧，就翻去佢嗰个龙口牛轭嗰度咧，就演出。咁当时咧，佢都仲系相当之红噶。咁个口碑咧，亦都系仍然喺度噶。顾丽章咧，佢为人相当之义气。咁对于佢嘅同事咧，佢就义重如山。情同手足，咁而且咧，佢亦都诲人不倦。咁喺屋企，喺佢屋企做过佣工嘅人啦，退咗休之后啦，就仍然常常咁样赞佢，经常以礼待人呢啲咁嘅德行噶。咁俏丽章咧，虽然话当红啫，咁但系佢一生啦。都不调不倒，亦都唔抽鸦片烟嘅。咁我哋要知道喺当时嗰个环境啦，其实喺戏行里面啦，好多伶人啦都鍾意抽鸦片烟呢样嘢㗎。咁但係俏丽章虽然当红咗喎，咁但係佢仍然唔染上呢啲咁嘅恶习，绝对唔抽鸦片烟。咁鉴于喺呢个戏曲圈里面啦，即係呢个戏行里面啦，嗰个生活通常都系好唔正常㗎，即係唔系咁正常㗎。咁所以佢都经常告诫佢一啲子女，劝佢哋唔好跟佢学戏。咁及至到俏丽章退休之后啦，佢亦都冇再留喺呢一个圈里面。咁佢啦退休之后啦，就移民咗去美国檀香山。咁就跟随佢喺
当时在美国生活的子女，啊，他的子女呢就在檀香山那边就开设了一些咖啡馆，他就移民去那里跟他的 仔女呢就会合，就在那边在美国那边就安享晚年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赵丽章嘅演艺人生，咁分享到呢度亦都全部完结啦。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M 频道。好，下一回再见，拜拜。